但係我望住文姨嘅身形，我好難相信。其實我都同樣嘅道理，係啊，我同樣嘅道理咯。水腫嚟嘅啫嘛，即係啲血嗰啲腫。Hello， 歡迎我哋又翻到嚟急救遊戲村。我哋今日要玩嘅遊戲咧係你估我唔到，不如我哋首先睇下遊戲規則係點先啦。遊戲玩法一共有十題，參加者先二選一選出答案，然後公布大家嘅答案，以及參加者互相發表自己嘅論點。每人有一次改答案嘅機會，答對加十分，答錯咗唔扣分。好啦，嗱，咁大家都應該明白個遊戲會點樣玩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會有十條嘅問題嘅，咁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咯。好，第一條問題，發現一名啃蝨傷病者出現發禁嘅情況，係指傷病者嘅皮膚轉變成為咩顏色呢 ？A 係灰白色 ，B 係紫藍色嘅。一、二、三。如果咧橡筋扎住個手指咧，冇血到，好似灰白，咁所以啃蝨即都係有啲嘢到唔到啦，咁咪灰白咯。仲有冇嘢補充大家？嗱冇就大家可以翻去再改一改嘅答案啦。如果需要改，可以唔改嘅。好，準備好啦，係咪？嗯。好，三二一，揭曉。好，三個都轉咗。哇！奸人啊，兩個。答案係 B 嘅紫藍色嘅，係啦，大家三個都答啱嘅。好，第二條問題啦。好，為一名成人傷病者進行胸部按壓，深度係幾多呢 ？A 至少達到五厘米，不多於六厘米。B 係至少達到六厘米嘅。好啊，大家諗一諗啊。但係我望住文姨嘅身形，我好難相信。其實我都同樣嘅道理，係啊，我同樣嘅道理咯。頭先掙扎咗好耐，因為成年人得唔得咧？到底咁個個講六厘米，你應該唔得啦，係咪啊？好，可以揭曉啦。是正確的，冇錯，答案是 A 的。好，第三條問題啦。好啦，一般而言啊，施行心肺復甦法期間是不可以停止的，除非 A 已經施行了五個循環的心肺復甦法，定是 B 去戰器到了現場並且已經接上電極片和開始進行心率分析呢？好，是有去戰器的話，其實都已經進入一個比較理想的一個階段啦，咁所以其實都可以停由去戰器去做分析咯。嗱，我淨係聽過咧，係有救護員嚟到嘅時候咧，先至可以停嘅啫。嚇，諗下先再俾文醫說服咗添。好，係 B 嘅，係啦，去戰器到場並且已經接上電極片同埋開始進行心率分析嘅。好，去到第四條嘅題目啦。好啦，喺交通意外裏面啊，有一名司機受傷並且困喺司機位裏面，頭部出血並且昏迷。如果嚇你可以安全登車，你會首先做邊樣嘢呢 ？A 將傷病者移離車外邊，並且將傷病者置於安全嘅位置。B 將失事嘅汽車引擎關閉同埋拉緊手掣。冇車牌好難搞啊！咦，三個都 A 啊！如果熄咗汽車引擎，拉埋手掣嘅話，咁會唔會現場已經安全咗咧？定係咧嗰個引擎嗰啲咧，你一喐佢就會爆啦？係咩？嚇氣咩？其實好危險真係唔識啊！其實我哋冇嗰啲叫做咩？所以我咪唔敢有呢啲嘢咯。係啦，我機器操作員嘅牌咧，係機器操作員嘅牌。嗰啲叫做咩牌啊？即係駕駛執照。係啦。係咪我哋唔可以落亂鬥嗰啲機器？即係唔可以亂咁搞啲掣。係啊，情願拎個傷者出去車外好啲啦。係啦。好，揭曉答案啦。真係唔肯定。好啦，終於有啦。OK， 係啦，答案咧係將失事汽車引擎關閉同埋拉緊手掣嘅。係啦。咁補充翻啦，因為其實題目咧都講咗，我哋可以安全登車，跟住咧就首先做邊樣嘢嘅。因為如果其實唔安全咧，就唔應該登車嘅，係啦，因為可能登車之後嘅車會留後啊，有其他狀況啊，甚至令到你自己都會受傷嘅。係啦，其實大家都講到個原則嘅，係啦，因為施救初步檢查 DR A B C D E 啦，大家應該知啦。咁 D 係咩啊？現場環境安唔安全？盯住係啦，安全嗰樣嘢先嘅。咁 R 就 response 啦，生命第一反應啦。A 咧就係 airway 啦，氣道啦。B 就 breathing 呼吸啦。C 就 circulation 血液循環。咁所以 D 咧。係啦，咁就 disability 啦 ，E 就 expose 咗展露傷病者嗰個嘅傷勢，咁所以第一步就係、是、大家都其實講到嘅，係咩啊？顧及嗰、那個係啦，個人安全，所以第一件事係要熄咗嗰個引擎，關閉咗，拉咗手掣先。但係第二步會唔會就係 A 呢？如果係咁，
咁首先看埋佢衡量埋佢啦，因為就算你識咗引擎同埋拉咗手掣都好，都有可能仲係處於一個危險嘅環境。唔係架車唔係反啊嘛。喂，但係佢道路都係有啲危險噶嘛，可能即係唔排除有呢個情況咯。咁就要攞我哋嘅道路急救包啦。係啦，咁都聽到。係啦，你知唔知道道路急救包入邊有啲乜嘢咧？唔知啊，好想知啊。係啦，咁你就要睇下呢度啦。係啦，點解係冇人教你嘅？好，第五條嘅題目啊，好啦，當確定嬰兒至到八歲嘅傷病者係冇呼吸嘅時候，去戰器已經到場啦，咁應該點樣處理呢 ？A. 先進行心肺復甦法，然後就去駁氣去戰器啦。B. 先將兒童電極片接駁到傷病者身上，再施行去戰法，即係先後次序嘅問題啊。去戰法其實係乜嘢？去戰咪 AED 機咯。係施行哦。施行去戰法啊？咦，喂，你又講得啱喎。改答案先。心肺復甦法同咁去戰法，即係都係將個去戰器擺落去，然之後睇開。誒，得啦，停止討論啦，我哋可以明啦，明啦，好。改答案嘅就改答案。我將佢答案講咗俾佢聽啊！係咯，係。係啦，兒童電極片要接駁咗先嘅，係啦，係大家都啱嘅。係啦，咁其實如果大家記得咧，我哋通常去到現場處理啲傷病者嘅時候，一個人就做緊心肺復甦法，跟住通常會點啊？跟住叫第二個人幫手去攞個去戰器翻嚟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不論成人啊、嬰兒啊、細路都好，翻到嚟都係要貼咗個電極片，測試呢一個嘅心率嘅狀況，然後就去做電擊嘅，係啦。因為正如頭先文章有講，其實唔可以齋做心肺復甦法，就因咁先至可以加埋個去戰器咧，先至可以達成到嗰一個嘅目標嘅。好，第六條嘅題目，處理一名懷疑胃腸道中毒嘅清醒傷病者，如果目擊傷病者飲咗腐蝕性嘅液體，咁傷病者係清醒、氣道暢通，係冇嘔吐嘅，咁我哋應該為傷者進行邊一項嘅急救程序呢？ A 可以給予傷病者飲用清水或者牛奶，以稀釋體內嘅腐蝕性液體。B 切勿嘗試稀釋已經飲咗嘅腐蝕性液體，只需要維持傷病者嘅呼吸啫。好，即係飲定係唔飲啦。簡單啲咁講，好，梗係飲啦。喂，冇俾啲題目逼到啊！我諗得好，我驚你逼到啫，而家好似咪真係要飲。佢冇講話我哋要進行哪一項急救程序啊嘛。咁即係急救要做啲嘢啦。下低嗰個係冇，即係佢基本上冇嘢做緊。係啦，冇嘢做係維持傷者呼吸，即係只不過你唔好做嘢，唔好搞佢咁樣咁嘅意思啫嘛。好，最後答案。好，三個都是 P 的係啦。咦，文姨頭頭是道喎，係咯，頭頭是道啦。你都傻嘅，逼佢哋啊嘛，諗住。哇，好成功喎，真係完全逼唔到嘅。係啦，唉，點解？係啦，我都幫你啊，你見到啊。好，第七條咯。好，一名傷病者游泳嘅期間啊，被水母食上，正確嘅處理方法 ：A. 用大量嘅清水沖洗傷口，然後徒手清除附喺皮膚上面嘅竹蘇。B 給予傷病者可以忍受熱度的熱水，大概45度，浸泡傷口減輕他的痛楚。A 又話清除嗰啲竹蘇喎。如果 B 即係唔清除啲竹蘇，但係佢個徒手又有啲尷尬。但係熱水又會唔會咁？你已經喺個傷口啦嘛，仲用熱水又啱唔啱咧？所以我係45度，未必係個個傷者可以忍受到啩。定是呢個温度是傷者忍受到，水母忍受不到啊？哇！可能就會熟咗。海蜇嗰啲啊，海蜇嗰啲 friend 啊，佢應該係有卡片啊，或者用啲硬卡嘅嘢挑走佢噶嘛。哦。係啊。好，可以揭曉啦。面。好。O K， 正啊啦。你說服咗啦。係啦。冇錯，係 B 嘅，係啦，俾傷病者可以忍受熱度嘅熱水45度去浸泡傷口減輕痛楚嘅。咁文姨講得好啱嘅，係唔可以徒手去清除呢一啲嘅竹蘇嘅。第八條咯噃，成人生存之鏈啊，有冇聽過啊？有聽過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最新咧，其實就係由五環就變咗六環喎。係咁新增嗰環係啲乜咧 ？A 高級生命支援術同埋心跳驟停後嘅護理 ，B 係復原。呢題你哋一定要信我啊！係，我唔講大話，係咪㗎？
上次百萬民意咪做過咯，咪攞過呢條出嚟同你做噶嘛？有咩？有啊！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唔嗰啲唔開心嘅回憶通常都係啦，你點會唔開心？咪就係呢一個咯，咪就係 A 咯。高級生命之回溯好似有啲隱術嘅感覺喎，有啲 fake 喎，好似。但係生存之鏈喎，即係講到生存咁，我覺得復原呢啲好似好輕騎咁。你見唔見到未啊？與心跳驟停後護理啊！生存之鏈頭嗰五樣嘢講完之後，咁咪最嬲尾咪就係護理咯。你記唔記得？你講到咁認真咁樣，係啦。你講大話都真係俾你呃曬。佢頭先話唔講大話㗎。我唔講啊。呢個最大嘅大話本身就俾啲補充資料大家好冇？心跳驟停生命者嘅存活率其實就取決於六大條件嘅連貫進行嘅，係啦。咁就好似一個六環相連嘅金屬鏈咁啦。如果其中有一環咧受損或者斷裂咧，佢功能就會減弱或者失效嘅。所以呢六大條件咧，我哋就叫做成人嘅生存之鏈啦。咁六大條件咧，包括咗有盡早確認同埋通知啦，盡早施行高質素嘅心肺復甦法啦，係啦，盡早施行心臟去纖維性振動法啦，係啦，咁就有四五六嘅，我就唔講住，係啦，咁啊包括咗嚇有啲答案喺度啦。好，咁我翻轉頭諗一諗啊，最後答案好，揭曉。算好的唔講大話咧，係。我嘅頭先嗰題都已經俾咗貼士你哋啦，所以咧信自己千祈唔好信民意。係啊，嗱咁講埋啦，頭先講咗三樣啦，係咪？第四咧就係有效嘅緊急醫療服務嘅，咁第五係咩啊？第五就係高級生命支援術同埋心跳驟停後嘅護理，呢個都係有嘅，不過呢個係第五樣，最後係復原嘅，係啦，咁所以答案第六環係復原嘅。好，咁仲有兩條題目啦。好，以下邊一啲傷處出現骨折嘅時候，急救員要使用三角手掛。OK， A 係手掌，B 係手腕。好，三角啊嘛，我哋記得咧兩個動作嘅。咁呢個好似係大，呢個好似係三角。如果手腕咁樣咬佢上嚟，好似幾痛，咁咪手掌咯。嗯哼，你嗰個係手指骨骨折。大王，我。希望教急救的 Miss 唔好睇呢條片，真係唔記得。好，你哋又話唔信我？信自己㗎，係啊，我冇聽㗎，真係。你頭先話係 A 嘛？係啊，你揀錯咗啫。係啊，哎呀，估唔到。係三角手掛嘅，三角手係啊。其實最緊要係要固定嗰個雙柱嘛。嗯，係啦，咁所以係要用三角手掛。咁另外仲有一個手掛，你都講咗係咩啊？大手掛。係啦，好嗱，咁我哋咧仲有一條題目啫。咁啊，暫時個分數咧 ，Ryan 落後少少嘅，跟住咧就另外兩位就係同分嘅。咁即係呢條可能就決定性嘅一條啦。好，第十條嘅題目，俾電燒傷可能會引致乜嘢 ？A 骨折 ，B 心肌梗塞。嗯 ，OK， 系唔系啊？我想揀我同大家唔一樣嘅答案，我先有機會追到噶嘛。咁我估唔到你哋都揀骨折噶嘛。試幻想下，如果你被電親嘅時候，會係點樣嘅狀態啊？即刻就骨折係咪？係啊，即發，你一動作一大就骨折啦。係啊，挫凹咗啲嘢噶啦。我覺得骨折係好正常咯。我覺得咧，你話彈到撞到隔離，所以冚親就骨折。骨折，總之你知道你要揈到骨折係有啲難。翻去轉頭喎。好。好啦，咁最後呢條答案就係骨折。咁其實電燒傷咧係會首先引致你肌肉收縮先嘅，咁令到一收縮嘅時候，令到啲骨會有拉扯，於是就會有機會導致骨折。即係好似即係互相撕扯嗰啲咁嘅感，即係嗰啲效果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暫時我哋問曬十條問題咧，咁係冇夾過之下，大家都係有九分嘅。咁我哋所以咧，為咗我哋今日只可以得一個人贏咧，咁我哋會有一條突然死亡嘅題目嘅，係啦，咁即係邊一個答到就邊一個贏啦。好啦，決定勝負嘅一條題目啊，係啦，咁大家就可以將個答案寫喺嗰塊板上面啦。咁最接近正確答案就贏啦。好，題目就係成人啊嘅血量大約係佔你體重嘅幾多 percent？好，80、80、30，邊有八十啊？又有肌肉，又有器官，又有骨。但係唔係有七成都係水咩？你有八成係血，我唔會信咯。水腫嚟嘅啫嘛，即係嗰啲血嗰啲腫。唔係，我個出發點係因為有七成係水啊嘛，係。咁跟住，但係血你仲有細胞啊、蛋白啊。但係你七成係水啫，唔係七成都係血啊嘛。所以我有啲動搖。咁你仲有體液性其他嘢噶嘛？咁點會係？啱喎。
唔係，我係想象嘅就係你放曬成個人啲血啦，咁你個人會突然間輕咗八成啊嘛，飛得起咩唔通？好，咁而家俾少少時間，大家可以選擇改唔改你嘅答案啦。好，五十五係 Win， 五十係文姨，二十係 Ryan 嘅，係啦。人就即係大家有重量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頭先其他人都講咗少少嘅，係啦，即係包括咗可能有啲比較重嘅會係啲脊骨啊嗰啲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咧，所以就正確答案咧係個位數嘅。其實我諗過係10%，係7%。所以最接近正確答案嘅係 Ryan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嘅你估我唔到嘅贏家咧就係 Ryan。哇！真係鼓勵，就係俾獎先 Ryan 啊！我都估唔到，俾啲獎先 Ryan 啦。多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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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後來居上嘅 Ryan 其實最後尾俾佢搏到。